Hi， 大家好。AI 由 ChatGPT 出現咧，到而家都3年幾，咁一路行過嚟，咁我睇到嘅其實已經係一路進化緊、演變緊。咁其中一樣嘢唔使講啦，失業潮啦、一人公司啦，咁呢個其實好直接同 AI 應用同埋揾錢變現係有關聯嘅。因為行先嘅大公司，咁佢哋係運用 AI 落去，咁佢用一個人嘅成本嘅 token。可能做咗10個人、20個人嘅嘢，其實慳咗好多錢喎。咁呢個就係失業潮其中一個直接間接嘅原因啦。AI 越強咧，咁例如個 model ChatGPT 5.6入邊唔同嘅工具又或者係一啲嘅新嘅趨勢出現AI 越強咧，呢3種能力越值錢，越唔會被淘汰。咁係啲咩咧？我個人認為咧，工具多唔係完全主宰咗嘅，因為日日都有新嘅。唔會 out 嘅喎，唔使驚嘅喎，因為實有嘅。嚟緊8月11號，我係會有個講座，由3個部分組成。第一個部分就係點樣用敲門磚去揾客同埋撈翻啲客，點樣激活翻以前所有嘅舊客。第二部分就係一人公司嘅武器庫同埋引擎，會話俾大家知 AI 員工係點樣幫你間公司運作，可以大幅慳錢同埋慳時間。第三樣嘢就係如果你想知道 AI 點樣應用同埋揾錢嘅技能，我哋都會提到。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可以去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個 post 入邊就會有詳細資料啦。咁唔同嘅 model 唔同嘅工具做圖、做片、做音樂咁，或者 AI agent 咁，對於我嚟講咧係返璞歸真咗。咁呢個係咩意思咧？咁喺 AI 未出現之前咧，咁譬如我哋要做圖嘅，咁會用 Canva 啦。咁呢啲我過往做好多噶啦。都用咗差唔多，應該冇記錯，應該10年㗎啦，做好多呢啲圖。咁入邊其實最緊要嘅係咩呢？係入邊個審美啊。咁個審美有 AI 出現咗之後呢，就會係靚仔咗。因為以前譬如要做呢啲圖嘅，都幾麻煩嘅，幾難搞嘅。咁要花時間又成但係而家呢，有 AI 之後呢，就會靚仔咗啦。咁呢樣嘢咩為之靚仔咗？就叫審美啦。咁呢個我覺得係內功嚟嘅。因為未有 AI 之前，我哋要做張圖，譬如我哋嗰陣時揾人做請人做自己做咁其實就要對啦，跟住話俾你知個風格係點啦，要揾一大輪嘢啦，大概係點啦，點樣執啦，啲位好細咁。但係而家你知 AI 咧，一下就出到㗎咯喎。咁但係出到係咪代表靚咧？又唔一定㗎喎。因為好多時我譬如啲學生去出到，或者係其他有陣時我自己出都唔靚仔嘅。咁呢個靚唔靚仔係一個判斷嚟嘅。咁嗰個審美就係哇似樣喎！哇做到復仇者聯盟，做到荷里活級數喎，做到日本漫畫咁喎，港漫咁樣。但係如果係唔得嘅，我試過有啲 case 就係我其中一個學員，佢用1個月嘅時間去做一張圖，係一張 Facebook post 嘅圖嚟嘅啫。但係做完出嚟咧就一般爭啲咁樣。我都有呢啲經驗嘅。咁所以呢個審美唔係完全係關 AI 事嘅，我覺得。而係 AI 只不過係一個工具，令到我哋更加之勁，試錯成本又快，即係低咗啦，速度又快咗。用 AI 咁跟住可以幫我哋調又成咁呢個我認為係一個內功嚟嘅。其實唔單止應用喺圖嘅，應用喺譬如 website，例如係 proposal， 甚至乎係一啲好似 PPT 呢啲。咁呢個我相信係唔會變嘅一樣嘢嚟嘅，亦都係一個 evergreen 嘅嘢嚟嘅。唔完全係因為 AI， 有 AI 會勁咗，但係有 AI 係咪真係個審美會好咗呢？又唔一定。咁我話第二樣嘢係創新。創新嘅意思就係好多時我哋有好多嘢係人即係諗到但係以前呢搞唔掂譬如舉個例，要揾 IT， 譬如我哋而家有 Vibe Coding 分埋編程，可以寫網站、寫工具，可以寫 landing page， 可以做入邊嘅唔同嘅遊戲咁樣。咁呢個可以創新，但係未有 AI 之前都得嘅喎。不過要揾 IT 對時間、溝通、成本，出到嚟未必啱嘅，有機會爛尾添。但係而家因為有 AI， 試錯成本就會好低，亦都好平咁喺未來嘅時間，老王講即係 NVIDIA 講芯片GPU 嗰個老闆，佢話成個世界嘅 IT 人咧會由3000萬變咗做10億即係有幾個人裏邊就有一個就識寫 program 嘅，因為而家用 AI， 有好多大公司譬如 Anthropic 咧，有80%嘅 IT。已經係冇寫一行曲㗎啦，已經係運用 AI 幫佢哋去寫。咁調翻轉，我哋都係一樣因為你睇翻我其他嘅片，其實有好多係寫 program 寫 website， 但係呢一樣嘢並唔係主宰咗嘅，因為你有呢個工具識得寫 IT 同嗰個平面個設計一樣啦。有 AI 係咪代表會創新到呢？唔一定。但係調翻轉，我舉個例，譬如我嗰陣時我媽媽佢就話佢做家政煮糖水咁好叻嘅，好多料嘅。咁跟住咧，好多年前嘅啦，AI ChatGPT 未出現啦。
咁跟住佢就話：哎呀，如果我可以將呢啲料咧，可以即係將佢儲起晒啊、錄好晒啊、又成啊、整理好晒就好啦。早應該大概7-8年前到啦，咁樣，但係好大工程啊以前，而家唔同喎。如果而家有嘅話，講啊、錄嘢啊，跟住可能係將佢整理資料，就會變得簡單，咁就可以將大家嘅想法實現咗出嚟啊！唔係冇創新，我覺得，而係創新實現出嚟。即係橋唔值錢嘅，實踐到嘅橋先值錢噶嘛。咁而家就係可以運用 AI 去創新，但係有 AI 係咪等於創新咧？唔一定喎，因為本身都冇嘢冇諗法，咁有 AI 都冇用嘅喎，有工具都冇用嘅喎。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幾重要嘅技能嚟啊，我覺得。咁喬布斯講過啦，咁啊點做咧可以？佢話過往嘅點點滴滴喺未來會連埋一線嘅。咁啊大家即係話咩咧？睇多啲，學多啲，錯多啲，試多啲。咁樣咧就會有個經驗嘅，跟住睇嘅角度唔一樣喎，同埋過往嘅資料咧，其實好多人話我想做呢樣嘢啊，想實踐呢樣嘢，其實係因為 IT 呢樣嘢，即係其中一個重要嘅里程碑啦，就係呢一樣嘢可以將你腦袋嘅創新可以將佢實踐出嚟，同埋當你有咗呢樣嘢咧，你會發現咦，望落去唔同喎啲嘢，可以做出嚟嘅嘢多啲喎，例如可能係你工作上面好繁瑣重複嘅嘢，原來可以自己寫出嚟喎。跟住一個遊戲又可以寫出嚟嘅喎，咁呢個創新呢，其實你有咗呢樣嘢之後，反而有好多嘢你係敢於去嘗試，同埋敢於去繼續揾啲創新嘅嘢，同埋而家呢個市道呢，其實有好多變化，我覺得大家係可以嘗試下將你嗰個諗法去實踐出嚟，其實可能擺咗喺度啫，唔係唔創新嘅，係冇人睇到你哋創新咁解。但係點都好啦，未來必定係一個不斷創新嘅方向嘅，所以創新呢樣嘢，我覺得第二樣嘢係 AI 越強咧，個創新能力咧就會越強嘅。第三就係建立品牌，例如 Nike 嗰個回力標，例如麥當勞嗰個 M 字，咁呢啲係大家望落去就係嗰個我哋叫 IP 啦，值錢嘅喎，因為人哋望落去就等於係哇漢堡包，一望落去 Nike 哇嗰個好簡單啫嘛，嗰個回力標。咁呢個就係一個品牌，係一個資產嚟嘅。咁以前未有 AI 出現之前一樣啦。咁我哋大家都係照做嘅 social media 啊，我哋諗個代言啊，諗個公仔乜頭出嚟啊，諗個標誌啊，咁啊入邊做 website 啊，咁呢啲以前我哋一路都係咁做嘅。咁但係有咗 AI 之後，呢啲全部係可以一瞬間就做到出嚟，成本低，試錯成本又低，又快，跟住又可以做多啲。咁呢一樣嘢，如果大家係做，例如仲有 marketing 做 social media 就好煩噶嘛，揾料啊，又成啊，又砌料啊，整理啊，做圖啊，最重要嘅就係 keep 住做。好多人灰嘅係咩呢？做幾下冇 view 冇 like 擺低咗，因為冇咗個動力啊嘛。但係如果用 AI 嘅話唔係喎，又可以一下子做到 social media， 跟住又可以落廣告又易咗，跟住 email marketing 又易咗，咁呢個品牌建立就會易好多啦，同埋成本又低好多啦。咁呢一個就係揾錢變現生意，其實一個幾重要嘅環節嚟嘅，因為嗰個生意有冇人知啊嘛，廣告唔講唔知道啊嘛，而家有marketing 啊，做多個品牌啊，俾多啲人知啊，講下你就變名牌嘅，所以呢個品牌效應咧對我嚟講係一個相當重要嘅一環嚟嘅，亦都係未有 AI 之前都有啦，有 AI 之後咧，你只會變得更加之強。AI 唔會取代你嘅，你會俾咩人取代呢？會俾更加之識用 AI 嘅人取代你。一個公司咧最重要嘅使命係咩呢？就係揾客同埋創新。我哋成日都講啊，哇，要諗橋啊嘛，要諗計啊嘛。即係 marketing 係咩啊 ？marketing 就係我哋一路要話俾人哋知有啲新鮮嘢，要 keep 住做嘅喎。如果唔係麥當勞都唔使繼續揾陳奕迅去做代言，或者揾咁多明星啦，係咪？咁呢個揾客一個 marketing 啦。同埋嗰個 noise 好緊要，咁呢度12隻字就係個 marketing 嘅，我一路即係秉承住呢12隻字嘅。嗰12隻字係咩呢？就係借題發揮、整色整水，跟住乘勝追擊。咩意思呢？首先就係我哋要做啲 noise 出嚟。咁而家有 AI， 其實我哋知道嗰個方式點樣做，一路鋪出嚟 marketing， 跟住整色整水啦，有玩下嘢咯，做下漫畫啦，又或者係做下其他唔同嘅 social media 啦，有啲新穎啲嘅片啦。咁呢度會簡單做啊嘛，係咪？咁跟住見到有個缺口喎，乘勝追擊 marketing 就係咁噶啦。喺呢度即係我咁多年行過嚟啊，咁所以創新呢樣嘢咧就好緊要啦，因為不斷創新嘅，不斷諗計嘅，
咁好啦，創到新嘅，咁啲客就自不然就即係有個新鮮啲嘅嘢，重新包裝咗嘅，咁啊點啊？咁啲客咧嚟揾你嘅機率就會大啲啦。如果一間公司唔係揾客同埋創新咧，其餘嘅一切都係好重嘅成本嚟嘅。但係而家唔缺專業喎，外國已經係個文憑已經係降低晒，即係個學歷啊。咁啊，有啲廠咧，好多廠啊，譬如韓國啊，一啲大廠，全世界嗰啲已經將個學歷降低咗，唔係淨係睇係咪大學生有咩專業，因為 AI 已經係一個專業啊，但係從來又冇得讀㗎喎。而家 AI 係咁強，個知識係咁勁，咁啊咁多強勁嘅工具，而家缺嘅係咩咧？係你嘅腦袋同埋你嘅執行力嘅啫。其實大家好優秀嘅，可以放鬆啲，但係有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個方向行錯咗，你買嘅機票，你本身係去英國嘅，但係你買咗個機票咧又去咗澳洲嘅，咁咪死啦！方向唔啱，行得越快，錯得越快，衰得越快。所以呢個而家係講緊選擇嘅時間啦，大家可以重新審視一下，如果有緣分，即係睇到呢條片啦，可以重新審視一下，究竟大家係想要啲咩，同埋喺未來 AI 呢個大潮流環境裏邊，點樣可以加強競爭力？我哋仲需要請文員、請 marketer、請 programmer。2026年 AI 做晒，我哋閒閒地請個文員都要萬零蚊，咁一年就10幾萬嘅咯，請多幾個，一年幾十萬走唔甩。用 AI 1蚊人工都唔使俾，已經好多唔同嘅行業重組緊，唔係教大家工具，係教大家點樣搭建一間一人公司入邊嘅系統。點解學咗咁多 AI 都仲係好似冇收入？因為工具行先同埋系統行先嘅分別，我哋教大家建立嘅係一個系統，一個一人公司入邊需要嘅部門。我哋已經有唔同嘅行業、唔同嘅案例已經認證咗。AI 文員半日做嘅嘢幾分鐘搞掂。AI marketer 可以幫你出標題、出圖片、出文案，自己 send 晒唔同嘅 social media， 甚至乎落埋廣告。點樣整到靚圖、靚海報？ AI programmer 幫你寫 website、寫系統、寫工具。AI sales 可以幫你揾到精準嘅潛在客戶，例如 email 或者係其他。同一個 AI 用法唔同，結果就唔一樣。觀念一變，市場一變。識用 AI 唔夠，係點樣將佢變咗一個工作流程，變咗一個系統，變做唔同嘅 AI 員工去幫你成立一人公司。我哋嘅課程一人公司 2.0 可以將一般所做嘅崗位全部用 AI 同你做晒，你只需要發號施令，AI 就會幫你執行晒所有嘅細節。另外我哋亦都有唔同嘅工具。例如一個自動化嘅 AI social media 平台，又或者係724自動對答廣東話嘅一個 chatbot。我哋由5式組成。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去我哋獅子星球就可以睇到啦，連結就喺描述欄嗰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記得 subscribe 我哋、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下次見。